Hello，大家好啊，我係姊妹。咁今集呢個視頻咧係同大家分享我哋融創海灣半島一個大單間嘅戶型，係位於我哋 A8 一個中高樓層嘅位置。咁其實呢套單位咧之前我都有嚟影過嘅，但係而家呢個業主咧佢自己重新去花咗幾千蚊去翻新，而且買咗一啲家私，新嘅家私擺喺入邊啦。但係佢一個價錢係冇變過嘅，188000，同樣都係之前嗰個價錢啦。但係佢自己係花咗幾千蚊去整嘅吓，所以咧呢一套單位我覺得係比較慳心嘅一套單位啦，可以做到拎包入住，自己再添置啲簡單嘅家電就得嘅啦。咁呢一個位置咧落嚟我哋呢個小區大門口都係比較方便嘅。咁我哋呢個小區嘅話，而家都係有通咗我哋去十里銀灘3期或者係交通中心嗰個班車啦，或者去到我哋高鐵站呢個班車都係有嘅。佢自己小區嘅一個班次咧係比較少嘅，但係而家咧都係有通咗我哋呢個春進通啦，5蚊一人咧就可以出到我哋十里銀灘1期啦、3期或者5期嗰邊嘅，咁都可以接駁翻我哋呢個京橋巴士啦，翻到呢個深圳嘅口岸、蓮塘口岸或者係羅湖關口嗰邊嘅話都係比較方便啦。咁我哋自己後邊都有一個村莊啦，咁就係呢一條路落去啦，我哋早餐啦、中餐、晚餐或者係宵夜全部都係有嘅，可以滿足到我哋一日3餐嘅呢個需求啦。或者咧你想要買翻一啲簡單嘅飯菜同埋肉類嘅話，都可以喺呢個小區可以滿足到你，就係我哋呢個村莊入邊啦。或者你可以搭翻我哋呢邊嘅一個班車去3期啦，或者去到我哋稔山嘅呢個菜市場啦，都可以去嗰邊買菜嘅。咁都有通咗呢啲車嘅吓，咁其實喺呢邊住嘅話，都係需要自己買翻個電車係比較方便嘅，成個呢個海灣去兜風都係比較舒適嘅吓。咁我哋而家就唔講咁多啦，先係上去望一望呢套單位佢而家裝修成點樣吓。咁我而家咧就上嚟走廊位置呢度啦，2部 lift， 然後8伙呢個設計吓。咁走廊位置呢度咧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山景嘅一個景觀吓。而家咧係種咗一啲果樹啦，如果係過咗1年之後咧，咁呢個成片山上都係綠油油一片，都係非常之靚嘅啦。咁我哋過嚟就到咗我哋呢套單位啦。入門口呢度咧，佢係送咗一個入戶花園嘅，咁呢個業主佢就冇做封窗啦。咁如果我哋買咗之後，都可以同呢個隔籬嘅鄰居咁樣啦，自己封翻個窗，咁呢個空間就係比較好利用翻啦。因為呢度咧係有個電掣喺出邊嘅，同埋我哋呢個洗衣機咧，唔係洗衣機，係我哋熱水器係擺喺呢出邊嘅。咁呢個位置我哋都可以自己擺翻個洗衣機喺呢度啦。咁私人空間啦，就封翻個窗比較靚啲啦。咁呢個單位咧都係好斜風一個狀態，可以睇睇我嘅呢個頭髮啦。咁打開咗門之後咧，南北對流嘅，入嚟右手邊就係我哋廚房位置啦，佢都係保養得幾新淨嘅，可以自己繼續用翻，或者你想要換都係 OK 嘅。咁入邊呢個空間咧，佢呢啲面板同埋門咧都係好流暢啦，就唔會話甩咗呢種現象吓。咁上邊都係咁樣，都係比較新淨嘅，都可以繼續利用翻啦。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衛生間嘅位置，佢係冇做呢種乾濕分離，但係咧佢係有個明窗，同埋佢空間其實都係幾大嘅。咁我哋出邊咧就係呢個洗手台呢個位置吓。咁可以睇一睇呢套單位吓，佢業主佢自己係重新翻新過嘅。我哋之前嚟睇嗰種咧就有少少污糟呢個情況啦，咁佢都係用咗比較好嘅一個材料咧，重新係翻新，同埋咧佢係買咗呢種3人位嘅梳化，同埋呢個茶几擺喺呢度，咁坐喺呢個梳化上面咧，都可以睇到出邊呢個海景，其實都係幾舒服嘅。咁我哋呢一邊咧係我哋電視櫃呢個位置，佢係都係買咗呢種電視櫃擺喺呢度。咁電視機咧比較少啲啦，如果係想要換翻嘅話，就都需要我哋自己後期換翻嘅。咁呢一度咧係擺咗一張1.5米嘅床啦，咁成個空間其實都係幾大。因為我哋 A3 到 A8 呢一邊嘅一個單間單位咧都係54方嘅，咁成個呢個利用嘅面積嘅話都係比較大啲啦，同埋咧佢露台呢度都係做得比較闊嘅，
所以喺呢邊放翻一個躺椅啦，或者係一個大嘅麻雀台，呢度都可以嘅。我哋可以睇一睇呢套單位嘅一個景觀吓，中高樓層呢個位置啦，咁成個農場最靚嘅景觀都可以盡收眼底啦。佢係一個正南朝向啦，都可以落樓度就可以到咗我哋呢個沙灘嘅位置啦，同埋海灣大橋，仲有我哋合正嘅遊艇碼頭都可以睇到嘅。咁呢一套房咧，業主佢自己花咗幾千蚊啦，但係佢而家嘅價錢係冇變嘅，同我哋之前影嘅時候都係一樣啦，188000個總價吓，咁都係紅本在手，滿咗2年嘅，隨時都可以交易啦。咁如果係中意我哋正南向呢種海景單位嘅話，咁我覺得呢套房係幾唔錯嘅，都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自己買啲私人物品就可以，或者咧你到時換翻個大嘅呢個電視機，同埋咧買一個洗衣機嘅話就可以入嚟住啦，非常之慳心嘅呢套單位吓。咁我哋呢一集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如果你對我哋融創呢邊單間感興趣嘅話，咁呢一套房一定過嚟睇一睇啦吓。我上邊呢個二維碼咧都可以加到我嘅微信啦，或者係 WhatsApp 嘅。咁我哋呢一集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下一集再見，拜拜。